咁所以頭先你嗰啲 idea 咧，其實對於好有用。其實抄功課呢個不在於 Gen AI 嘅出現啦，係咪？我哋未來嘅人才資源咧，將會係同社會發展所需要嘅人才咧，其實會脫節。解你個生態圈做好未先？有冇咁嘅人才？有冇咁嘅公司可以提供到先？唔係我哋乜都跟，冇意思。我哋未來嘅教育界咧，係會比較適合用一個叫做 skill-based 嘅 model 嘅。就算未有 AI 之前咧，即係一個考試係一個方便嘅方式。咁但係咪一個最切合佢整體能力嘅一個 assessment 咧？大家都明白，一定唔係嘅。你覺得將來我哋喺個教材方面會唔會點樣可以 combine with 呢一個嘅科技？咁冇理由我哋培養更加多嘅學生出嚟，就係嗰份工就俾人取代咗噶嘛？問下校長咧，有冇用AI 嚟去幫手？就係而家 Gen AI 係好犀利，但係咧個問題就係、感覺咧唔係好無縫嘅同我個生活。Samsung 本身佢已經可以直接翻譯啊，或者係直接係將佢做啲 summarization 啊，我覺得呢個係非常理想嘅。不如俾啲 tips EdTech 嘅朋友啊。Gen AI 一定要去主動認識，你認識佢就知道佢可以做到啲乜，佢做唔到啲乜。第二步嘅就係你要將佢融入喺你自己嘅生活入邊。以下係一個訪談節目，我哋嘅嘉賓係沙田培英中學嘅朱家添校長。喺我心目中咧，朱校長係一個好開明啦，非常之鼓勵課堂之外嘅學習嘅一個教育工作者嚟嘅。我記得多年前咧，Unwire 咧仲有出呢一個實體嘅 magazine 嘅時候咧，佢問我可唔可以 send 啲 copy 去學校，咁咧佢就可以鼓勵同學咧睇多啲課堂以外嘅新科技資訊。今日同校長傾嘅 topic 咧，其實係生成式人工智能。AI 改變各行各業啦，當中其實包括教育界。我知道校長咧係一個非常支持 AI 教學同埋學習嘅一個教育工作者嚟嘅。我相信佢點樣睇 AI 現時同埋未來嘅發展，對於我哋嚟講咧，都會係一個非常之具價值嘅參考嚟嘅。我哋呢個訪問嘅贊助單位係 Samsung Galaxy S24系列，呢一個系列係 Samsung 第一個主打人工智能嘅手提電話。如果大家想知道究竟我哋點樣可以有一個流動嘅 AI 助手，隨時隨地幫我哋做到超過13種語言嘅即時通話翻譯，而且最近仲支援埋廣東話添。又或者點樣可以撳一個掣就完成到成個會議嘅 transcript， 仲要 summarize 埋重點。又或者當我哋影完相之後，立即可以用電話裏邊嘅生成式人工智能去作出編輯等等呢啲咁嶄新嘅 AI 功能嘅話咧，就可以喺我哋呢條片嘅資訊欄裏邊咧揾到相關嘅介紹短片嘅啦。事不宜遲，各位 Unwire 嘅讀者送上朱家添校長嘅訪問。過去1年半裏邊咧，其實 generative AI 嘅高速發展咧，喺商界啦或者喺職場嚟講咧，絕對係一件重大嘅事件嚟嘅。因為無論你係打工仔又好啦，或者你係老闆都好啦，其實你突然間會覺得咧，自己係有需要去對你嘅事業同埋工作咧，去作一啲重新嘅想法啦，或者一啲嘅變陣嘅。咁想問下校長咧，喺學校啦、老師或者學生嘅世界裏邊，有冇一啲類似嘅情況發生緊啊？如果講 Gen AI 嚟講咧，其實對於教育界都有個翻天覆地嘅改變，即係個感覺咧就以往有好多技術咧曾經喺教育界出現，不過個快速程度同埋受關注程度咧就不及 Gen AI，因為 Gen AI 一出嘅時候咧，鋪天蓋地咧，唔同嘅老師啊，甚至乎係校長啊，去到辦學團體咧，都好關心呢一個 Gen AI 可以喺學校行政、教學、學生學習等方面咧，做到啲乜嘢嘅措施，而同一時間同我哋好緊扣嘅 EdTech 嘅公司咧，就開始出現咗係同 AI 有關嘅一啲嘅 solution，咁變咗哇1年多啲嘅時間咧，如果喺教育界嚟講咧，絕對係一個好快嘅時間嚟嘅。會唔會係老師自己同你提出，定係你介紹佢哋去接觸呢樣嘢㗎？我自己覺得咧，今次最大嘅特別咧，就係由下而上出現。以往好多時咧，可能係校長啦，或者係政府啦去推動。今次好明顯，你見到咧政府咧喺 Gen AI 個角色咧，唔係算好明顯嘅，因為始終政府都相對上佢做嘢要係保險啲，要睇一睇究竟 Gen AI 對於教學啊，對於學生嘅成長係好定唔好。咁反而係喺老師嘅層面咧，可能佢平時咧已經可能用緊某一啲嘅 Gen AI 嘅軟件啦，咁變咗佢就會諗下啊，教學上可唔可以做到咧？咁佢哋自己就會去試啦，去揾唔同嘅工具啦，甚至乎就慢慢參加出邊唔同嘅 workshop seminar 啦。今次嗰個
變化咧都幾革命性嘅，即係同以往嗰種即係大家都要跟住做啦，唔做唔得。即係例如疫情嘅時候，個個都要網課噶嘛，咁嗰個就係 top down 嘅咯。咁但係今次就唔似啦。哇！咁樣聽到其實都幾鼓舞喎，因為最緊要係即係自發覺得呢樣嘢重要，出嚟嘅效果會好好多。係啊，冇錯，因為有時成日講老師佢點樣將一個技術或者將一啲新嘅教法融入佢自己嘅教學嗰度咧，最重要就係佢認唔認同呢樣嘢幫到學生學習啊嘛。咁而家 Gen AI 咧係有呢一種嘅風氣。畢竟因為佢有一啲好特別嘅功能嘅，真係佢所得出嚟嘅 output 咧，係讓到老師大開眼界。即係例如佢要去寫一個 lesson plan 或者做一個 worksheet，以往佢真係需要花若干嘅時間，但係而家只不過可能係10分鐘、5分鐘已經有一個似樣嘅 output 出嚟。咁但係當然而家喺個教育界最大嗰個情況咧就係、係啦，我哋 kick off 咗有呢樣嘢，大家都好關心啊。但係下一步就係話，係咪真係有一啲嘅 teaching strategy 係可以靈活用到 AI 去幫手咧？其實依家咧外國咧有唔少嘅專家，其實佢哋都有個講法嘅，佢哋就覺得咧傳統嘅教育制度咧，其實如果用於 AI 嘅世代去培育未來社會需要嘅人才嘅話咧，其實係唔適合嘅，係啦。咁佢意思就係話，如果我哋唔盡快作出一啲根本性嘅改革嘅話咧，我哋未來嘅人才資源咧，將會係同社會發展所需要嘅人才咧，其實會脫節。咁如果我嘗試再即係 elaborate 一下佢嘅講法咧，其實佢意思就係 generative AI 嘅誕生啦，佢容許我哋人類咧用我哋原本都已經用開嘅語言，去同成個古今中外成個人類嘅文明啦，同埋我哋嘅知識啦 connect 住。咁而如果喺一個咁樣嘅情況之下，我哋嘅教育繼續沿用一啲既定嘅課程作為我哋嘅教學大綱啦，又或者我哋繼續沿用單向嘅講課，好似 lecture 咁樣嘅形式去教授啦，又或者我哋又繼續沿用考試測驗嘅形式同埋內容去作為同學嘅學術評分嘅一啲嘅標準嘅話咧，咁樣嘅話咧，其實學校咧並唔係幫助緊同學去 acquire 社會需要佢哋要有嘅一啲嘅才能。咁如果你話其實呢一個邏輯一向都有喺度㗎啦。咁如果係咁樣睇嘅話咧，其實 generative AI 嘅普及咧，就將呢一個咁樣嘅落差咧，喺短時間之內咧係擴到好大，令到我哋係有需要即係即時去做一啲嘅着實嘅行動。你嘅睇法係點樣？我相對咧，我自己睇得會保守啲嘅嚇，因為雖然科技係好快啦，咁但係有時真係唔使跟車太貼嘅。我哋作為教育嘅工作者咧，我哋睇嘅又唔係一定要行到最前嘅世界嘅。我分兩樣嘢去講啦。一，我會睇返學習嘅重心，究竟我哋其實學生要學啲乜？究竟係學最前沿嘅科技啊，定係學一啲好重要嘅 skills 同埋價值觀咧？呢個係好緊要。即係我相信，即係我哋問工作人士或者家長都好，我哋其實對於小朋友嘅學習都係希望佢掌握一啲嘅係可能 last long 耐啲嘅一啲嘅學習嘅技巧啊等等。咁變咗舉個例啊，有啲人就會話：喂，Gen AI 有咁唔使串字啦，係嘛？咁樣有佢。咁但係諗下，其實佢 prompt 條問題都要 prompt 到嘅，即係佢都要有一啲好 basic 嘅語言能力。咁同埋另一樣嘢，我亦都唔期望一個學生係靠個 AI 去幫佢做晒所有嘅創作嘅。我哋希望係個 AI 輔助佢，或者甚至乎只係要個 AI 俾啲 idea 佢，佢自己會去作翻。咁其實對於佢嗰個語文能力啊，佢個思維啊，我哋都要係由細到大去培養。咁呢個真係我自己都會睇翻教育都有嗰個重要，即係真係唔可以話既然有 AI，唔使背書啦，唔使學外語啦，亦都唔使計數啦咁樣。其實我就唔相信喺短時間之內會推倒晒呢個咁嘅根基嘅。其實大家都喺度探緊一條路嘅，究竟呢個 Gen AI 會唔會都有一啲嘅規範？如果將來都係要有個框架俾呢個 Gen AI 去發展先至健康嘅話，其實大家都會明白，一定唔會係去到完全佢取代晒任何一個人嘅工作。咁如果翻去教育嚟講，我覺得咁既然係咁，我哋最緊要個學生係知道 AI 點樣幫助佢做嘢，點樣幫助佢學習，點樣幫助佢生活啫。唔係就好似AI 就係
冇啦，取代晒我哋所有嘢啊，教育都唔重要啦，我哋靠個 AI 就可以揾食。AI 就 as tools 啦，係嗯啦，而唔係佢係一個即係萬能嘅一個神。因為其實你都知，我哋本身個教案咧，其實不嬲都係有少少 delay 㗎啦，即係我諗大家都明白。我諗一個 concern 就係當AI 其實佢係能夠 connect to internet 嘅時候咧，學生其實係有辦法咧，可以隨時得到一啲更 update 嘅資源或者更 update 嘅knowledge 嘅。係啦，咁尤其係科技啦，我諗其實譬如過去嗰4-5年咧，其實好多嘢，譬如 blockchain 啊、NFT 啊、digital currency 啊，所有呢啲咁樣嘅嘢咧，我相信其實應該學校嘅 syllabus 都仲未有 update 到。咁如果係喺呢一個 aspect，你覺得將來我哋喺個教材方面會唔會點樣可以 combine with 呢一個嘅科技，令到學生可以喺學校嘅時候都係學到一啲 update 或者即係比較真係可以 catch up with 個世界嘅一啲嘅知識咧？課程一定係有啲 delay 嘅，即係就算講而家嘅 ICT 嘅課程都冇可能係完全追得到嘅。咁所以其實着重個點咧，我哋都係講嗰個技能態度啦。咁點解我唔講知識咧？因為知識咧確實係嚟緊應該就會係最大影響嘅一個範疇，因為知識嘅接收咧。確實舊時本身有互聯網啊、搜尋器咧，其實對於學習嚟講咧已經有好大打擊嘅啦。基本上喺學校學都唔使聽啦，係咪？我上網都睇到。我哋接觸年青人就發覺，佢哋唔係一嚿飯，佢哋識嘅嘢好闊，不過未必係真係我哋覺得啊課堂上講嘅嘢。可能佢對於世界大事啊、古今科技啊，咁呢個已經係慢慢有個趨勢。到將來有咗 Gen AI 嘅話咧，知識基本上咧。就可以咁講，學校係好難再係單向去教授，即係本 textbook 打開，其實佢等同佢用 Gen AI 已經，佢仲可以問到添，即係仲要揭去邊一頁唔使咧，我問一條問題，佢已經攞到資料，咁變咗學校佢改變嘅就係、我可能係一啲技能冇辦法啦，Gen AI 好難全部取代，即係唔係靠一個 Gen AI 就可以畫到晒所有畫，作所有嘅文。咁啊態度呢個咧，反而就係將來我自己會睇，即係好多時 even 就算教育局。佢都係好 emphasis 咧，我哋要講 AI 嘅嗰個素養。老師其實佢唔難學，反而佢真係開始會諗就係點樣要學生善用佢，知道佢背後嘅危機或者佢有咩嘅 limitation，我哋要去掌握。越嚟越重要咯。同我跟住想問你嘅問題完全係配合到，因為咧亦都有睇過一啲講法咧，就話其實我哋未來嘅教育界咧係會比較適合用一個叫做 skill-based 嘅 model 嘅。咁我自己嘅理解啦，係學校將來咧其實未必係一個學生 acquire knowledge 嘅一個主要嘅 sources。咁反而咧係一個佢去 acquire 一啲 skill set，或者去 practice 一啲 skill set 嘅一個嘅地方咯。咁校長你會唔會有再多啲嘅內容可以俾到我哋？例如係即係乜嘢嘅 skill set 啦，又或者係將會你想象可能係點樣去 deliver 啦？我講嘅嗰個 skill set 咧最簡單 creativity 呢個已經AI 其實 AI 嗰個創作係咪真係創作咧？呢個都係大家定一個疑問。但係我相信絕對唔能夠代替到人類嘅創作啦。即係呢個係學校層面要有一個 learning environment 先做到。咁第二個咧就舉個例子就係一啲人與人之間嘅 teamwork 啊、communication 啊，因為 AI 你唔可以模擬到同一個真人去處理，咁學生點樣係學習人與人之間，一定喺學校發生，屋企亦都發生唔到，因為屋企都係屋企人，咁佢先會學習到第一點樣去合作。因為而家世界嘅環境雖然係好講個人化，但係個人化得嚟大家都明白嘅，我其實都要需要唔同人去幫手去合作做嗰樣嘢，咁。只不過個模式可能有少少唔同咗咁解。咁你呢啲 teamwork 啊、communication skills 咧，其實就要喺學校嗰度去教。咁再講多個可能就係話例如一啲leadership 嘅技巧啦。其實真係要靠人，要靠學校老師去建構一啲學習經歷先幫到手咯。咁變咗我自己睇咧，其實學校都有好多新嘅即係其實以往都有㗎啦，不過可能我哋又要讀書，又要上堂好多唔同嘅嘢。咁但係將來可能有一啲嘅 shifting 啦，因為將來某一類型嘅工作，基本上我哋都好認同，一定可以取代嘅，係嘛？咁冇理由我哋培養更加多嘅學生出嚟，就係嗰份工就俾人取代咗㗎嘛。
其實嚟緊咧 AI 嘅世代，知識其實係最大嘅打擊，即係我哋 human intelligence 咧可能會有一個好大嘅貶值嘅。其實，如果 echo to 呢一個 point 咧，頭先其中一個打擊就係一個考試嘅制度嗰度。其實我哋依家嘅考試咧，好多時候都係比較着重係即係 test 學生嘅知識嘅。你即係同唔同意？即係嗰個喺嗰個 exam 嘅 structure 裏邊。嗱，如果講緊本身份卷咧，我就覺得唔係嘅，因為佢出卷都會有一啲theory 背後咧係講其實佢考嘅係真係背誦啊，定係真係佢應用啊，定係佢係要整合啊等等，佢有唔同嘅層次咧係要求個學生嘅。咁嗰啲都我自己覺得唔係一定係完全係個學生靠我將淨係塞啲知識入個腦嗰度咧就解決得到，唔係呢樣嘢嚟嘅。咁但係如果你睇成個學制，我哋始終都係主要靠一個DSE 啊，或者以考試制度去評核一個學生嘅。咁當然呢個就因為好多人都會講㗎啦，真係靠一個 snapshot 去掌握一個學生嘅學習係唔係即係最準確咧？咁呢個我覺得係闊啲嘅層面嚟講係有探討嘅地方嘅。不過咧，當牽涉學制嘅改動咧，就係一個好大型嘅改動嚟㗎啦。我都好贊同校長講嘅嘢一樣，就係其實你去即係攞得個高分數咧，其實唔係話淨係背誦咁簡單，可能你又要組織人力啊，可能你又要即係你嘅心理狀況啊，嗰樣嘢其實都係一個即係學生嘅素質嚟嘅。但係我好希望即係我哋嘅考試制度係可以。縱然係好難嘅，我都知道。咁但係我都好希望可以有一日係可以再多元化啲咁樣去 measure 到一個學生嘅能力咯。尤其係人嘅嗰個智力同埋嗰個能力嘅發展咧，其實好似頭先校長咁樣講咧，係應該去多啲，可能係 creativity 啦，可能係點樣同人相處啦，可能係個 leadership 啦。咁呢啲地方去發展咯。咁我亦都希望第時我哋嘅考試係可以 design in a way 係可以。我唔知certify 到學生嘅呢幾方面嘅能力。冇錯，係咪？係啊，即係其實我相信就算未有 AI 之前咧，大家都明白嘅。我哋一個細蚊仔，我哋要去 assess 佢，其實大家都知，即係一個考試係一個方便嘅方式去，我哋去睇到佢嘅能力嚇。咁但係咪一個最完美或者最切合佢整體能力嘅一個 assessment 咧？大家都明白，一定唔係嘅。不過即係始終香港發展咗咁耐啦，又要升學係咪有家長嘅願望，亦都有學校入邊嘅體制，當中牽一髮係動好多地方嘅。我覺得都係需要一啲契機嘅。正如你所講，Gen AI 嘅出現，會唔會加速咗大家一齊去諗咧？係有機會嘅，因為始終有時學界嘅改變咧，都由業界嘅帶動嘅。業界見到喂，我哋嘅人才。點解都係咁啊？個競爭力喺邊度啊？我哋都需要下我哋嘅同學出到嚟，唔係考試機器，係咪唔係高分低能？我哋都想佢至少佢會唔會喺 embrace 到成個 AI 喺佢嘅工作上面咧？咁變咗呢個咧，我睇到其實教育局咧都係明白嘅，因為佢好多時都係會聽業界嘅消息，即係究竟點樣可以將一啲即係新嘅意念咧係擺落去。不過一定係即係教育界都係要啲時間去慢慢摸索㗎啦。好啊，其實校長頭先你講話即係 AI 嘅 creativity，其實即係究竟係咪真嘅 creativity 咧？That's why 點解我覺得即係我哋一定要堅持去做一啲嘅即係創意嘅訓練咧？因為其實 AI 其實背後嘅訓練嘅嗰個數據其實都係我哋已經出現咗嘅一啲嘅文明啊，或者一啲嘅知識。咁佢再將出嚟嘅嘢，其實俾我感覺就係其實佢只係將啲嘢即係執拼拼，然後再去。幫你揾一啲 relevant 嘅嘢俾呈現喺你面前，你覺得好方便。咁所以其實佢嘅 creativity 咧並唔係新嘅 creativity，佢嘅角色可能係比較 inspire 我哋去諗嘢。咁所以我覺得我哋人類咧真係要爭氣啲，自己要堅持翻某一啲durable 嘅 skill set，我哋一定要即係我哋一定會要 keep 住咯。呢個咧我就好同意嘅，即係尤其是你講人類要爭氣咧，就係我哋人類發明咗 AI。其實係幫我哋嘅，我一諗就係話 Gen AI 學校發生，咁即係個個都抄功課咯。係啊，即係如果佢唔善用，個個細路攞佢嚟抄功課，永遠份功課都做得最好嘅喎。咁其實佢冇嘢學到啊。咁變咗我哋教界咧，始終都係翻返去最緊要就係掌握佢個學習態度，乜嘢係對與錯咧？
即係呢個先係最緊要。我唔理你第日咩 Gen AI 啊，有幾多代啊，學生而家佢就要學習佢嗰個素養要好準確咯，唔係有 AI 我真係乜都唔使啦咁。但係其實唔得啊，揾唔到食嘅將來其實係啊。咁我哋頭先講嘅所有嘅改革咧，即係雖然我哋成日都話知道好重要，好知道要快啲去做，但係大家亦都同時知道改革係一件好難嘅事嚟嘅。咁不如我哋落地少少啦，即係講翻實際少少。其實依家教育局咧，其實佢有冇話一啲 initiative 咧去商討一下？其實譬如呢個 generative AI 嘅出現，其實對我哋教育界有啲乜嘢嘅啟示啊？或者我哋會唔會有啲 action plan 去改變我哋 syllabus，令到我哋真係可以 cater 到未來人才嘅需要啊？即係有冇呢啲咁樣嘅嘢係發生緊㗎？有嘅，其實真係佢都聽緊業界啲意見嘅，即係我覺得都係啱嘅，聽下先。因為我都舉個例，頭先都講咧，最重要就係、喂，而家香港業界你個生態圈做好未先？有冇咁嘅人才？有冇咁嘅公司可以提供到先？唔係你方向就出咗嚟，我哋乜都跟冇意思，根源都要有相對合適嘅 solution 同 product 俾到學校去做。咁呢個即係人都要添啊！即係我記得我師資培訓嗰陣時都要學一啲 IT 嘅元素嘅。咁今時今日佢有冇 embed 咗 Gen AI 落去佢嘅 curriculum 嗰度咧？咁呢啲都要去慢慢去疏導去傾咯。咁但係 existing 而家你話就算局方面有冇咧，係有一啲嘅。舉個例子就住真係嘅高中本身你有 ICT 嘅課程啦，咁嗰度就涵蓋 AI 唔係算好多，不過都有着墨啲啲。咁初中咧就要識寫 AI 嘅，而家已經要學㗎啦。小學咧其實佢都有一個叫做 computational thinking 嘅 framework 咧。雖然同 AI 就遠少少，但係講真，小學我覺得又唔使行到咁前嘅。咁變咗成個中小學咧係有一啲事情發生咗嘅。咁再加上咧，最近佢都有一個叫做資訊素養嘅框架咧係落實啦。咁佢嗰度都講到明 AI 係一個咧學校要去講得清楚佢個道德素養點樣教學生。即係如果你話一個學校叫做有跟開教育局嘅一啲 framework 咧，其實落到地㗎啦已經。咁樣聽你講頭先，你話初中其實已經一定要學 AI 嘅編寫，咁係即係上堂嘅時候學啊，或者會唔會考試啊？定係點樣去execute 佢呢一個做法㗎？呢一個咧就係上堂嘅，真係放咗落課程嗰度去做，即係由教育局講明初中咧就一定有一個即係有個框架，必須要教 AI。咁當中都有涉及少少 Gen AI 嘅 concept 嘅。我覺得即係其實教育局今次都係好快想去回應一件事，即係如果香港要行創科嗰條路嘅話，咁你 AI 一定係一個龍頭，我哋要做好嘅 technology。咁你而家喺初中就要開始 kick off 成件事咯。咁老師咧係你哋安排啊，定係老師自己？你要揾方法搞掂，然後去 deliver 呢個 training 俾啲學生。咁教育局當然佢有個責任嘅，佢推出個 curriculum 一定係會有一啲相對應培訓俾老師嘅，咁佢哋會去學嘅。咁但係出邊咧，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老師培訓咧，我哋自己去搞嘅，就可能唔同嘅導向咯，可能係同啲業界商家合作嘅，或者直情同一啲大學咁嗰啲去聯繫，我哋都喺度即係叫做官有官嘅做法，民間我哋一齊去幫手推動成件事咯。非常之好喎，因為頭先咁聽你講，其實教育局係一路都有做緊嘢，但係其實頭先你講嘅佢嘅一啲咁正面嘅一啲嘅做法，其實冇落到去個大眾嗰度，咁就變咗作為家長，我聽到死啦，又唔知即係究竟係用唔用得㗎，仲覺得呢啲係旁門左道添，會唔會影響到我小朋友㗎？咁即係可能有好多呢啲咁嘅想法。其實一般而家家長咧，對於講資訊素養啦、講 AI 嘅一啲嘅 topic 咧，佢哋係趨之若鶩嘅，因為咧。家長真係面對細路仔揸住部手機做緊啲咩咧？會唔會好沉迷咧？咁而家成日講 AI，佢自己都係學緊，個細路又學得快過佢嘅話，咁究竟有冇啲地方或者唔係淨係老師啦，出邊有啲專家係咪育兒專家好咩都好，大家走埋一齊幫到啲家長咧？咁就算係教育局咧，其實佢而家都着重做咗一啲叫家長教育嘅工作嘅，最近都有啲叫 circular 咧落咗嚟學校。即係佢都睇到啊，其實成個而家個趨勢咧，家長個角色咧唔係舊時啦，更加上咧，其實學生用 Gen AI 用得
最有問題嘅地方，梗係屋企啦，唔通喺學校咩？係咪學校老師睇住㗎嘛？屋企就靠家長 supervise，你有幾多能力可以掌握到咧，就影響個學生佢第日成長係點。咁我覺得呢度咧，其實政府都去做緊嘢嘅。咁所以喺家長角度嚟講咧，都開始了解嘅。不過如果你真係講到大眾咧，老實講，我又明嘅，因為教育局又冇買廣告，又冇咩又成。其實不過講真，而家就算唔係講 AI、講 STEM、講 e-learning 都好咧，其實香港嘅學校咧係行得好前、好先。咁就好咯。因為其實講真咧，其實依家好多唔同全球啊，或者香港都好多組織咧，其實都已經好正式咁樣，即係同佢哋自己嘅會員又好，佢哋嘅 community 都好咧，都會去講咗一啲佢嘅態度啊，對 AI generative AI 嘅態度。其中一個我都有同校長你分享過，就係咧有一個嘅 global 嘅基督教嘅團體咧，其實佢都同所有嘅神職人員講咧，就話我哋係認同generative AI 嘅能力係可以幫到我哋傳教嘅。咁咧佢直情有一 set 嘅 rules 咧，就話有啲咩情況之下你係可以用，有啲咩情況之下你要小心用，或者你用 generative AI 嘅時候有咩 protocol，即係其實係好清晰。咁變咗咧，佢下邊做嘢嘅神職人員就好清晰啦，就我可以用上頭係 encourage 我哋咁樣。冇錯。咁我都希望即係如果既然我哋要推動呢件事嘅時候咧，家長又好，老師又好，都有呢個 concept 咯，就係教育局係 support 呢件事嘅，咁我就可以好放心咁樣去即係全民咁樣去做呢件事咯，咁就先會做到一個好嘅效果咯。係啊，冇錯。大家都睇到嘅人才好重要，我哋點樣培育人才？咁呢個一定係翻去教育要做得好啦。咁第二就係我哋希望做到創科呢樣嘢，配合成個國家發展啊嘛。咁創科嚟講，香港有啲乜嘢嘅 contribution 可以做到咧？我哋就要盡快去探討咯。咁所以站在於我哋係叫做學校背景嘅，我哋都希望有咁樣創科嘅人才係走到出嚟咯。講下另外一個問題啊，我其實頭先都有少少 touch 過嘅，就係我諗大家對即係大眾對學生使用 ChatGPT 嘅其中一個 practical 嘅擔心，就係驚學生就係用 ChatGPT 嚟做功課啦，驚佢俾晒啲文佢作啦。一定有擔憂㗎啦，因為始終即係呢個工具咁容易用咧，其實學生即係隨手就黏來就可以做到嘅。咁老師有呢個擔憂咧，我覺得我都係即係理解啊。咁但係咧，我又有相信咧，其實大部分老師咧有能力處理嘅。點解咧？其實抄功課呢個不在於 GenAI 嘅出現啦，係咪？即係冇 GenAI 都會抄功課㗎嘛。咁老師你點揾到佢抄功課？你用翻同一套方法咧，其實你都會大致上去了解嘅。即係嗰個學生做出嚟嘅東西係唔係佢嘅能力咧？作為老師一望就知嘅啦。基本上亦都唔使用到啲好高科技。嗱，當然啦，我通常都延伸一句嘅就係，咁我都期望將來咧會唔會有一啲系統咧係比較 close 嘅，令到咧啲學生喺上邊做一啲 prompt 啊或者問嘢咧，其實都係老師 supervise 嘅，咁咪安全好多咯。不過冇都唔緊要，我信老師嘅專業咯。喺呢一方面咧，其實我自己有啲少少嘅想法，因為我覺得咧，even 咧喺即係 generative AI 可以咁快速咁樣完成啲咁優質嘅作文嘅年代咧，我覺得其實寫作呢個練習咧，其實都係好重要嘅。重要並唔係因為話我哋想學生會背誦一啲乜嘢嘅格式啊框架。甚至乎重要都唔係因為我哋要佢即係結構文章啊，或者要佢行文流暢啊、修辭手法，即係唔係呢啲嘢。最重要嘅咧係因為我覺得寫作咧其實係一個整理思緒同埋你本身清晰你自己嘅想法嘅一個過程嚟。咁我覺得如果將來嘅小朋友其實佢哋係冇咗寫作呢一個嘅習慣嘅話咧，對於我哋嚟講係有問題嘅。但係 even 係咁樣咧，我都覺得呢一個唔係一個令到我哋可以禁止學生去運用 ChatGPT 去寫文嘅一個 make sense 嘅原因。點解我咁講咧？因為我諗唔使好快，人類真係會揾 ChatGPT 寫文嘅。尤其係當嗰樣嘢係同工作有關，無論係你日常嘅 email 啦，可能係你嘅 communication 啦，甚至乎到公司重要啲嘅年報啦，將來一定係由人去 instruct 個 ChatGPT 去做嘅。咁即係 rather than 我哋 keep 翻依家寫作嘅模式，而令到利用 ChatGPT 寫文係一個 cheating 嘅行為咧，我哋會唔會其實可以將即係部分嘅寫作嘅習作咧，其實變一變個形式，反而係變成一個咧，俾學生去練習點樣去 instruct 或者利用 ChatGPT 呢個工具嚟幫佢去 generate 一啲有用嘅文章出嚟。
咁咁樣會唔會嚟得更加好？咁又或者可能你會覺得咁樣好難評分喎。咁我哋又可唔可以評分，亦都即係 twist 少少咧？例如可唔可以交功課嘅時候，連佢寫咩 prompt 都交埋，又或者 step by step。我點樣同我個 ChatGPT 去fine tune 我 generate 出嚟嘅 output？咁其實我相信都係一個幾 make sense 嘅 marketing scheme 嚟嘅。講得好好啊！其實而家就有老師咧，其實係向住呢個方向去了解，即係我哋又唔好即係覺得啲嘢係零一要取代佢，而係個重點係將來真係有啲創作係靠我哋講 prompt engineering 嘅方式，靠不斷嘅 prompt 去最後尾得到個 output 出嚟。而家都真係有咁嘅，例如高中嘅 SBA 咧，即係校本評核咧，都講到明咧，如果學生用過 Gen AI 嘅話咧，係應該要 acknowledge 翻，即係用過啲乜啦，邊一段用過啦，兼你個 prompt 係寫過啲乜嘅。其實個 prompt 係點樣寫咧？其實都係學生同 AI 之間嗰個思路過程係好值得老師去睇，即係等於做數都有 steps 啊，其實冇分別㗎。咁同埋唔同人嘅 prompt 咧，得出嚟嘅結果都唔同嘅喎。即係如果慢慢個 AI 不斷發展嘅話咧，其實你識得問一啲問題，或者透過佢 AI 出咗嚟嘅 output，你再引導佢再去做咧，其實係會有高低嘅。咁我自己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將來其中一種 assessment 嘅方向咯。因為點解咧？因為到將來佢出嚟做嘢，佢都會用呢種方法去作文啊嘛，即係唔會揸支筆啊嘛。即係等於而家今時今日冇人學輸入法啦。點解啊？使乜輸入法？全部 voice recognition 咁準，學輸入法嘥時間，學咗都冇乜幫助啦。咁呢個亦都係好，即係我自己都覺得哇，好大改變。咁可能將來真係一啲好簡單嘅公文都係用 Gen AI 寫到，咁倒不如教佢點樣用 Gen AI 寫到篇文出嚟。其實都有一樣嘢可以再分享咧，都係關於呢樣嘢，就係其實上個星期我都同另外一個業界嘅前輩叫 Keith Lee 咧，其實傾即係生成式人工智能呢樣嘢。其實佢有一個資訊同埋一個見解啦，我覺得今日都可以同校長你分享。一個資訊咧就係其實原來日本咧最近其實頒咗個叫做芥川獎嘅文學獎，你有冇睇呢個新聞？嗰個得獎嗰個人咧，其實佢都有話我有5%嘅字咧係 ChatGPT generate 出嚟，而佢係搬字過紙成個擺咗落去個文章度。咁另外一個即係阿 Keith 講嘅樣嘢咧，就係佢話今時今日啦，如果我哋識得 generative AI 嘅使用有純熟嘅話咧，佢相信係一個 big advantage 嚟嘅喺嗰個職場。但係呢個 big advantage 咧一瞬即逝，講緊1至2年之間咧，呢個 big advantage 咧搖身一變咧就變成 prerequisite 㗎啦。咁所以如果我覺得我哋嘅無論係家長又好，無論係老師學校都好，仍然都覺得咧學生運用 ChatGPT 去幫手做作文係一個 cheating 嘅行為咧，其實咁樣咧係 outdate 㗎。因為而家即係細蚊仔學習咧，我哋都唔係即係鐵板一塊永遠得嗰種模式去同佢做 assessment 或者同佢做功課咁等等。即係畢竟又真係經歷過疫情之後咧，我哋見到其實好多電子工具有佢嘅好處。所以老師咧，或者就算學校管理層咧，都習慣有啲地方我哋會係容讓去試下一啲嘅新嘅方法，俾學生去做。即係當然又係翻我哋之前所講最 core 嘅 value 咧，個考試制度就改唔到嘅。但係你話其他我哋平常嘅教學咧，其實好多老師都喺當中都會試下㗎，同學生去玩下。即係有啲係上堂玩，有啲話不如放學你自己去試完之後再攞翻嚟學校嗰度去做。即係香港都係一個有福氣嘅地方，即係老師都係咁願意去試嘅時候，其實呢個就真係我哋點樣再叫做俾多個動力，因為其實試完之後下一個就係究竟有冇一啲框架 routine system 去令到呢一樣嘢係即係真係落地啦。講開呢個話題咧，其實我諗起一樣嘢，我有一次同你傾偈咧，我哋喺度講緊即係香港人嘅新經濟活動嘅時候咧。你有提過一樣嘢嘅，就係話覺得如果香港咧可以將佢自己 develop 做一個教育嘅樞紐嘅話咧，有機會可以振興到香港嘅經濟。我覺得呢個見解係好有見地，同埋係有可行嘅。可唔可以喺呢度其實都同大家即係分享下你呢個想法？點解我覺得有需要分享咧？頭先我哋有提 DSE 啦，如果有一日我哋即係 DSE 嘅考試咧，其實係 somehow 可以 certify 到一個學生佢
manage generative AI 嘅能力係達到一個水平嘅話咧，我相信咧就算唔長遠咧，短期內咧都能夠為我哋呢一個嘅學術嘅資格咧，其實會有一定程度嘅 competitive advantage。我覺得又要睇契機嘅嗱，本身我自己好認同咧香港嘅教育制度咧嗱，當然即係一講就話喂填鴨式喎，考試制度喎，係有好多佢不是嘅地方。咁但係即係全世界所有教育制度咧都有佢好唔好嘅。咁我會睇好嘅地方就係香港嘅首先大學佢哋嘅排名係世界級嘅。咁就算你講中小學，香港投放俾中小學嘅資源咧係非常高嘅，讓到學生咧其實基本上而家呢一刻咧，佢哋有好多唔同嘅 exposure， 又話去唔知邊度旅行啊，又去參加唔知咩活動啊，又買到機俾佢去學習啊。其實呢個真係一個好豐富嘅環境咧，真係我覺得係香港政府啦，同埋我哋香港人咧所締造出嚟嘅。咁再加上其實香港嘅老師非常之專業。即係本身個學養好高啦，亦都有好多唔同嘅 training 去 keep 住我哋嘅老師咧，係掌握即係最新嘅教學法啊。尤其是啦，疫情我覺得再加速咗老師嗰個專業進修啊。其實睇到成個架構機制咧，我哋香港係有一個好有質素嘅教育嘅地方。咁但係以往嚟講嘅，我哋要惠及翻我哋自己嘅香港本土嘅小朋友。咁但係真係一個契機就係去到而家今時今日人才方啊，出生率低啦，咁變咗亦都係一個地方時間，我哋去諗下啊，冇改變噶嘛，一樣都係咁好噶嘛，一樣有資源，一樣有咁嘅老師，但係會唔會可以再擴大啲去諗？其實喺區內或者係其他唔同嘅地方，可以讓到佢哋喺香港嗰度去學習去讀書咧。即係呢個，我覺得真係一個啱啱好呢個時間咧，我哋去藉住呢個機會去諗咯。橫掂而家香港都要重新去諗下啊，究竟我哋有啲咩經濟啊發展啊咁樣？因為其實教育而家都帶動咗好多唔同嘅經濟，即係有好多國際性嘅 conference 啊，有好多 edtech 嘅公司出現啦，亦都有新嘅好多唔同因為教育出現而嘅配套嘅經濟活動衍生咗出嚟。其實真係幫咗香港經濟發展好多。點解我哋一齊唔去諗多啲咧？好希望有一日真係即係 DSE 個考試可以更加貼近到我哋即係市場嘅未來人才嘅需要，佢真係可以 certify 到呢一啲咁樣嘅人出嚟嘅，咁就變咗我哋考到 DSE 嘅同學出到去咧，其實係有一個好好嘅認受性喺度咯。咁我都希望係可以好快發生呢一件事。其實即係考評局都係好積極求變嘅。你即係佢對於 IT 或者一個digital 嘅方式去 enhance 佢成個考評好，或者去諗究竟佢考評點樣做下一步咧？其實一路佢哋都有好多個諗法去推動嘅。不過條路唔易行啦。但係我都有信心嘅。其實今時今日香港其實教育界都係行得好前好快㗎啦。問下校長咧，有冇用AI 嚟去幫手做你嘅喺你嘅工作裏邊有冇用佢嚟幫手啊？有啊，我經常都要用嘅。AI 最幫到嘅手係咩咧？就係我最唔熟悉嘅嘢嚇。舉個例子咁，例如要作一篇文啊，作個 speech 啊嗰啲咧，咁啊好多時我都要靠 AI 幫下手。有時要諗一啲地方要攞啲點子嘅，咁即係每日可能好多唔同嘅工作咧，令到個腦都閉塞，我都會用佢去幫我。即係個重點就係我成日都講 AI 唔係取代咗我呢個人，而係 AI 幫咗我可以做到一啲我唔熟悉嘅嘢，我就用 AI 補完咗，令我變成一個比較完美啲嘅人。其實我覺得咧，嚟緊我哋嘅無論係工作啦或者生活都好咧，其實 AI 會參與嘅部分會越嚟越多。個原因咧就係因為我哋開始見到市場咧係多咗一啲隨身啦同埋流動嘅一啲嘅 AI 產品出現。因為譬如好似 Samsung 咁啦，其實佢年頭咪出咗部即係 AI 電話啦。其實就算佢唔係我呢個節目嘅 sponsor 咧，其實我都好願意將佢介紹俾多啲人去知道。點解咁講咧？就因為咧，其實佢將我用開嗰個 smartphone 咧，以前咧其實佢係一個容許我喺上面工作嘅平台。但係有咗呢一個 AI phone 之後咧，佢由一個平台變成佢係一個可以幫到我做嘢嘅助手。
咁呢個改變其實係好大嘅。佢有一個即係 function 就係咧，佢用嚟幫手開會啊，寫 minute 嗰個 function 啊，真係好好。譬如你有5個人開會啦，佢係可以認到你把聲，然後即時 generate 啲 transcript 出嚟。跟住你開完會之後咧，其實你撳一個掣咧，佢係可以俾到個 summary 你。譬如學生如果第時將來係因為 AI 嘅出現，可能佢哋嘅學習會有少少個模式會改變，可能會多咗 team project 嘅，可能會多咗 discussion 或者 meeting 會發生嘅。咁嘅話咧，其實呢啲工具如果佢哋可以使用嘅話咧，其實就真係好好。因為你諗下，其實 take minute 又要揾一個人，跟住之後又要翻去整理，其實所有呢啲時間同埋人力咧，佢哋就可以慳咗，用嚟做一啲更加有趣同埋更加對個 project 嚟講，其實更加具建設性嘅一啲嘅 task。其實係㗎，我自己覺得咧，佢用起上嚟咧，嗱有幾個地方咧，我好認同嘅。第一就係而家 GenAI 係好犀利，但係咧個問題就係感覺咧唔係好無縫嘅，同我個生活，我都要特地去。即係我作篇文，我都係特地開某個 Apps 去試，特地又開另一個 Apps 去做一樣嘢。咁喺即係代表佢喺個工作同埋生活上咧，未係話我平時就可以做嗰樣嘢，佢 AI 就已經embed 咗喺成件事入邊。Samsung 本身佢已經可以做得到咧。我覺得呢個係幫助到我哋即係工作嘅人啦，或者係日常嘅人去生活嘅時候，唔使成日都要識咁多咁 technical 嘅嘢咯。咁始終科技個面向最後都係一個大眾化嘅，咁如果啲嘢已經本身可以直接翻譯啊，或者係直接係將佢做啲 summarization 啊，何樂而不為咧？係啊，我真係記得嚟緊，即係譬如頭先你有提過啦，譬如 EdTech 啊等等，會唔會可以再更加 tailor-made 去令到老師好容易，即係譬如 let's say 譬如係改卷嘅，或者可能係做一啲教案嘅，能夠好方便咁樣做咧，其實就真係可以 offload 佢哋好多嘅工作量。舉兩個例子，以往 take minutes 梗係要揾個人幫手做㗎嘛，其實嗰個人咧佢通常就唔可以係與會嘅人嘅，因為與會嘅人我又要講嘢，我又要聽，又要作 notes，咁啊真係唔得啦，係咪好辛苦啊佢？咁通常就要額外揾多個人手咧去處理。咁由佢聽完再寫翻個會議記錄咧，個過程都已經係一個即係 manpower 啦。咁即係另外一個喺嗰個學生即係真係個學習嚟講，以往有啲工具可能佢做完份功課又要影完再上再搞一大輪，其實我就覺得咧太費時失事。咁如果成件事可以盡量減省咗中間嗰啲 technical 嘅 issues 嘅，直接真係好似做完份功課喺上面做完撳掣交，即刻就已經可以 AI 幫手做啲批改嗰隻，哇！我覺得咁先係一個未來學習嘅一個方向咯。不如俾啲 tips EdTech 嘅朋友啊，即係如果校長你覺得未來啦，老師嘅工作流程裏邊有邊一部分嘅工作或者邊一啲 task 咧，其實你覺得係好適合 outsource 俾 AI 做？其實第一個咧就係一啲好重複性嘅一啲工作啦。咁舉個例嘅出練習出卷，即係雖然必須要由老師做嘅，即係好難用 AI 去完全出到份卷，都要靠老師去諗。但係當中AI 可唔可以 offload 到一啲嘅情況咧？咁例如即係舉例同一條好理想嘅題目，AI 可唔可以幫佢 gen 多5條出嚟？咁第日又可以有5條咁嘅質素嘅題目咧，問嘅角度唔同啫，但係都係問嗰啲 knowledge 嘅，咁幾好啊！可唔可以 AI 可以幫到手咧？呢個即係一啲 AI 出卷嘅工具。咁另外當然就如果翻去即係講好似類似 take minutes 嗰啲咁咧，其實老師最怕就係執 format。其實冇啲 AI 執 format。甚或乎最好嘅係而家成日講 learner diversity 嘅，我可能一套 worksheet 要出幾種 level 嘅，哇！如果要老師自己出，真係辛苦到死啦，係咪？有冇可能有 AI 嗰度佢可以自己間開？叻嘅學生就多啲間線，諗多啲弱啲嘅學生就有 fill in the blank，咁咪叫佢去砌咯。呢個就係老師行政工作嘅地方。咁當然另一個如果真係俾 EdTech 嘅，就係翻學生嘅學習啦。學生學習喺個學習環境嗱，我自己比較希望咧就係上堂嘅環境嘅，因為翻咗屋企之後咧有個問題嘅，即係好難控制佢做啲咩噶嘛。但係上堂老師 supervise 佢點樣可以用 AI 去 prompt 一啲嘅學習咧？即係話，例如我哋想佢做一個專題去攞一啲資料落嚟嘅，但係攞完資料佢點樣將嗰啲資料去整合，加佢自己嘅意見，會唔會用 AI 去幫佢一步步去做咧？咁但係個重點就係呢件事咧，最好係 under 老師嘅 supervision，老師睇到佢哋嘅 prompt 嘅，
啲資料咧最好係一個 given 嘅，因為始終互聯網太多資料咧，唔係話佢淨係講佢有啲嘢啱唔啱，而係去到學生多到都唔識得揀，其實都慳咗學生好多學習嘅時間。政府有資源嘅時候 ，AgTech 咧就會有機會啦。嗯咁所以頭先冇錯你嘅啲 idea 咧，其實對於即係啲 technology 嘅 developer 其實係冇錯好有用。我希望好快會發生呢件事希望咯。啊，係啊，係啊，係啊，好啊。同埋我相信其實老師未來嘅 skill set 其實都有機會有啲唔同。咁樣聽你講，因為可能佢工序會完全唔同咗。咁但係又好似校長頭先你咁講，老師如果佢對呢個新科技係唔抗拒嘅話，咁其實都唔需要擔心。係。冇被 replace 嘅危機。我就相信老師永遠都有佢嘅存在價值嘅。去到最後咧，可唔可以請朱校長咧，你為各位家長啦，或者各位學生啦，講一講其實喺呢一個generative AI 嘅世代啦，我哋對學習 AI 同埋去使用 AI 其實有冇一個明確啲嘅指引去俾我哋？我覺得第一個咧就係對於學生啦或者家長嚟講咧，Gen AI 一定要去主動認識，唔好覺得佢洪水猛獸，亦都唔好覺得佢咧係即係好似神一樣嘅存在，可以取代晒所有嘢。你認識佢就知道佢可以做到啲乜，佢做唔到啲乜。第二步嘅就係你要學習啦，將佢融入喺你自己嘅生活入邊，即係點樣運用到 Gen AI。咁第三樣最重要啦，就係呢個亦都要靠家長同埋老師嘅教導，就係究竟 Gen AI 有啲乜嘢你要留意、要小心去運用嘅地方咧，唔好咧容易就會俾 Gen AI 控制咗你自己嘅學習。呢個就係我心目中明確嘅指引啦。多謝阿 Tim，多謝校長。好，多謝你。Thank you。有啲比較需要創意嘅功課咁樣啦，如果係好冇頭緒嘅時候咧，都可以係叫 ChatGPT 俾啲入手嘅角度。其實我覺得呢個係令到學生可以更加容易去引發更加多嘅創意。我哋要去學懂點樣去到 proofread 一啲 AI 俾我哋嘅資料，咁其實呢一個都係另外一個學習嘅過程咯。工具起咗出嚟就係為咗幫助人類，咁我認為其實暫時嚟講，佢都係發揮到呢一個角色嘅。即係土地問題，我相信大家都知道香港係一個比較我哋成日討論嘅議題啊。喺呢方面，我唔知 AI 會唔會有啲咩突破呢？換生活，樂科技，Unwired HK。